呢度係葵涌美食嘉年第12屆，呢個係電視烹飪節目，導師桂圓。而家示範整沙律，用澳洲細個薯仔，佢話可以細個定之後連皮食，薯味重啲。大概應該12.4條左右嘅澳姐嚟嘅，係啦。咁佢有啲咩方法咧？佢係我哋聽好似買西瓜翻嚟就有話，咁就講得出咧叫水果西瓜，即係所以大家就好食嘅啦，係啦。即係第一次試呢個溫室嘅青瓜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都係可以去試試啦。因為通常放喺呢個電視烹飪節目導師桂圓。睇落叫做都幾靚仔，又後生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呢個牛油果啦。咁呢個牛油果咧，其實我哋就冇乜特別技巧嘅，但係大家切牛油果嘅時候咧，應該成日都好驚嗰粒黃油，又驚佢得出嚟，跟住話係咪要打到一劈落去咧？唔使嘅，大家記住，其實你切過咧，切過去之後咧，扭佢一扭，扭完之後呢度會有嗰個滑同埋，唔好攞刀或者之類嗰啲撬咯，所以大家咧輕輕咧撳一下，蒸佢出嚟咧，其實就出嚟嘅。咁我長知識呢個狀態嘅時候咧，唔使攞刀批評嘅，喺底下咧比較肥仔啲嘅位置咧，就撬到佢出嚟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可以成個牛油果咧非常完美咁樣做出嚟啦，好乾淨。記住啦，翻到屋企如果平時咧想切牛油果同自己屋企人分享，因為好多時我都係㗎，成個咁樣慢慢嚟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切粒啊，或者切同幾個一齊分享嘅話咧，可以用 Abby 呢一個方法，切一半之後就扭佢一下，扭佢一下之後，煎就將粒核騰到出嚟㗎啦。跟住咧就喺佢咧牛油果大邊啲嗰邊攞個匙羹一撬佢出嚟，咁就成個去咗出嚟啦，好完美嘅嗰刻咧嚟講，哇好似咁樣。佢又唔浪費食材太好。我見你今日咧切都係比較粗粒嘅。咁如果屋企咧，其實如果有小朋友或者係老友記嘅話咧，我建議其實切細少少啦，咁就方便大家咧咬口就會方便啲嘅，係咪？因為始終可能啲牙仔啊都唔係好叻啦，所以好似我咁樣自己都有整牙套嘅。咁啊，如果太大粒，可能有啲難咬口。咁如果翻到屋企咧，可能切細粒少少，咁就方便自己屋企嘅老友記同小朋友咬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仲有呢一個蒜啦，我哋咧就會將個蒜咧咁就切成細片嘅。好啦，接住嚟咧，Abby 咧就將我哋所有嘅切一切片啦。我哋依家咧見到佢咧就係蒜蓉咧已經去咗皮㗎啦，喺屋企一早已經。講起蒜蓉去皮咧，我諗大家都覺得咧可能係一個好麻煩。同埋如果咧要做到話哇變完粒蒜咧，大家可能好話啲死喎咁樣，唔使嘅。大家咧將個蒜成個蒜頭啦，批咗個底之後，揭開佢之後咧，然後擺喺個微波爐嗰度，咁就略略咧叮佢大概50秒左右。咁個蒜頭咧就會變咗一個微溫嘅狀態。咁喺嗰一刻咧，你攞翻出嚟咧好輕鬆。你屋企咧攞塊毛巾啊，碌一碌佢咧，完全皮同肉係完美分開，可以做到呢一種蒜，好快手就做到㗎啦。咁你話平時話想做下蒜蓉喎，咁可以點做咧？我自己就慣咗咧，一次過買9粒蒜翻嚟做我啱啱個動作，甩做呢啲大粒之後咧，擺落攪拌機攪碎佢，擺喺雪櫃，跟住大家就可能會擔心啦，哇！但係咁樣擺落雪櫃咪唔新鮮咯咁樣，所以咧我就會加少少油落去，浸落個蒜度一啱咁樣，咁就一個蒜蓉油。大家平時炒菜咧，其實落蒜落油一定同成日一齊發生㗎嘛。咁所以咁樣咧就最慳時間，同埋擺2個禮拜都得。如果你話想再擺耐少少咧，咁你就可以咧將佢擺落去，用我哋平時整冰格咧，整到一粒粒，咁你就可以擺好耐。每次炒菜咧就擺1粒咁樣嘅油蒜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少少油落去先。準備去煎，係熱咗啦，其實都。咁就準備煎我哋呢一個三文魚。
桂魚啦。係啦，跟住咧就放落喎，擺個皮咧就向底，皮向底喎，記住喎。係啦，我哋煎咗皮向底先。如果喺屋企咧煎三文魚肉啊，或者其他嘅比目魚都好啦，有皮嗰邊向咗底先。咁就俾少少耐性佢咧，咁就慢慢煎啦。哇！我終於咧喺呢幾日裏面聽到喳喳聲出嚟啦，終於聽到喳喳聲啦，好有鑊氣啊！今次真係。繼續咧，我哋咧，當我哋煎嘅時候咧 ，Abby 依家咧就將我哋嘅酸肉切片啦，係切片嘅。咁大家會諗，咦點解唔切蒜粒嘅今次？因為咧，我哋今次嘅食材咧，全部咧其他咧都係各切咗比較大粒嘅。咁如果我哋切片咧，佢就比較容易黐住其他食材咧，一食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煎到少少蒜片落去咧，咁個口感會再好啲嘅。同埋個味道咧都會蒜香味咧會再唔喐一啲咯。呢個係直接放落去我哋嘅沙律咧，定係會直接放落我哋嘅沙律嘅，就唔會再我哋煮㗎啦。OK。咁啊，生蒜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生蒜其實可以咧殺菌啦，幫我哋身體咧健康啲。因為尤其是如果你平時食得多生冷嘢咧，其實食下蒜蓉咧，直接啪一粒落去咧，都係可以幫助你腸胃咧係比較好嘅。同埋咧，佢對於你身體咧，可能有啲炎症咧，其實生蒜啦或者係蒜蓉咧係好幫到你嘅身體咧，可以去走一啲炎症嘅狀態。所以咧，你嗰排如果可能覺得身體有啲好似有啲發炎作病咧，其實你可能炒菜就可以落多少少嘅蒜啦，同埋佢有豐富嘅鐵質喺入邊嘅。咁所以咧，幫我哋啦去製造一啲新嘅血啦，都係非常之好嘅食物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已經煎咗一邊熟咗咧，我哋就翻一翻去啦，煎另外一邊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咧用個鑊鏟啦，將佢變做一嚿嚿啊，一個三文魚，係啦，切到一嚿嚿，就唔將佢一開始切開。係啦，因為如果一開始切開咧，你就炒佢就會完全散晒㗎啦。所以記住啦，我哋平時咧煎三文魚扒啦、桂魚扒啦都係啦，原條煎，比目魚都係原條煎，煎好晒之後咧先至切佢。如果唔係你一開始咧擺落鑊嗰度咧，再煎下煎下炒下炒下咧，就真係散晒啦，唔知自己食緊邊個嘢啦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整到咧大大嚿嘅，都一個拇指咁大啦。跟住之後淋翻我哋啱啱醃製嘅汁咧，呢個時候可以淋多少少落去啦。哇！揮發緊啊，揮發緊啊！即係我哋每一粒嘅桂魚肉、三文魚肉咧，都係沾滿咗 Abby 剛才嘅味淋啦、日式醬油啦，同埋我哋剛剛嘅咩酒啊？嗰個係啱啱嗰個係料理酒，係啦，料理酒。其實即係日本，你中意日本清酒又得，米酒又得，但係咧今次花雕就唔啱啦，因為花雕個味道就太出咯。咁所以係啦，就要啲輕身啲底味咧，冇咁濃郁嘅酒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喺煎緊嘅同時啦，個汁收緊咧，我哋就準備咗呢一個蛋黃醬啦。咁如果冇蛋黃醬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用沙律醬。咁即係講就，咦，其實蛋黃醬同沙律醬有咩分別咧？咁其實咧佢就冇咁酸嘅。咁所以你哋咧見到喺超市嗰度咧會有啲差唔多顏色，但係呢個叫沙律醬，呢個叫蛋黃醬。咁兩個係唔同嘅。我自己都係中意食蛋黃醬多啲嘅，即係天好沙律咧，我都係中意食千島醬啦，同埋蛋黃醬啦，或者係咧我呢排好中意食個胡麻醬嘅。咁啊，其實沙律醬真係會比較酸嘅，咁啊，所以好多小朋友啊或者大朋友咧都會覺得哎呀食落去好酸啦。咁但係今次咧 Abby 挑選嘅蛋黃醬咧就會再加埋黑胡椒，係啦，咁就會有多重嘅口感啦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屋企真係得沙律醬啦當好，或者你平時咧即係最簡單可能整俾小朋友食咧，係咪可能整啲粟米沙律啊咁樣嘅？跟住你發現咧，你整嗰個咧係冇出邊咁好食。個原因咧係因為揸緊咗少少嘅，揸緊咗個煉奶。你試下加少少煉奶落去咧，一小羹落去，哇！我包啲小朋友咧食到靚靚嘅。即係沙律醬嘅秘味咧，佢冇咁酸咧，就係多頭先嘅煉奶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加咗黑胡椒啦，再加埋少少呢個白胡椒落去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個鮭魚咧就已經煎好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最後咧先擺落去撈嘅。我哋咧會將呢個醬啦，跟住咧嗱，大家中意食辣嘅朋友咧可以加少少
個指天椒切碎少少加落去。咁然後咧，我哋今次咧係會加埋呢個葱入去添嘅。有生葱同埋我哋指天椒。有冇人中意食辣㗎？有冇啊？有冇啊？多唔多啊？落少少啦。少少啦，係啦，咁少少就夠啦，因為現場可能大部分嘅觀眾朋友咧都係唔係好食得辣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將剛剛加入咗嘅指天椒啦，同埋葱啦，再加埋我哋胡椒啦、黑胡椒，同埋我哋嘅蛋黃醬，將佢撈埋一齊。跟住落嚟就係麻油啦，係咪飛機？加一圈麻油落去啦，我哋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加多少少甜落去。都係啦，我哋喐翻嘅眼鹽，撈勻佢。咁成個醬咧就可以直接加落去，跟住就拌勻之後咧，其實就食得㗎啦。好健康嘅沙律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平時翻到屋企整沙律咧，都係真係好懶啊，冇咁多食材啦。咁呢一個食材真係特別多嘅，又有呢個蒜蓉啦，同時亦都有牛油果同埋我哋澳洲嘅薯仔啊！大家記住有呢幾種食材，因為陣間我哋將會有現場問題，跟住送禮物嘅環節。如果大家咧想攞禮物啦，同埋試食嘅話咧，就快啲入嚟我哋現場座位嗰度就座啦。好快咧，我哋